Hello，大家好，咁歡迎翻到嚟到我哋呢一個 Automation Studio 嘅。咁今次呢條片咧，就想教大家去點樣做一個 data entry form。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大家喺呢邊入資料啦。咁我哋咧啲資料咧就會好自動咁樣去入咗嚟呢一度啦。咁就會 keep 住咁樣去到向下延伸啦。咁我哋嚟一個示範先。咁我當呢個係 Jackson 啦。咁 type 我哋當report 咁樣咯。咁跟住我哋就打可能係 by weekly report。咁我哋 link 咧，我哋就求其啦。OK，note 冇嘅，urgent 好 urgent 啊。跟住日期，聽日 submit。咁等一陣咧，就見到呢個包啦。係啦，咁你就見到啦。due date 係呢個1月26號，2026年嘅。咁咧，我哋可以再 customize 佢嘅喎，即係例如可能我哋再加啲嘢 amount 呢個。咁我哋可能會喺呢度，係啊，好，我當係咁樣先啦。咁呢一格係 D19，咁我哋入翻啦。D19，咁我哋再填，OK，我哋 submit。咁神奇嘅事又發生啦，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呢個就多咗個 amount，寫住123456789，咁 which is 咧就係頭先我哋喺度填咗嘅嘢啦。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想去 customize 佢嘅話咧，都可以咧喺度再任調次序啊，做唔同嘅自己想做嘅 format 咁樣咯。咁我哋咧而家就即刻示範一次點樣去做呢樣嘢。我哋 make copy 啦，咁大家可以將呢條 link 喺我哋 description 嗰度會揾得到呢條 link。咁大家 copy 咗之後咧，入咗呢個畫面啦，咁我就兩邊都一樣啦，嚟到呢度，咁我哋仲可以 clear form 嘅，因為頭先我哋係喺舊嗰份度拎過嚟，咁我哋就 clear 翻啲舊嘅 data 先。係喎，等下先啦。我哋首先咧要authorize 咗啲權限俾 Google 去 run 呢個 script 先嘅。咁所以咧，我哋入到嚟咧，其實我哋就可以求其撳 clear 或者 submit 呢個掣啦。我哋就撳 clear 先啦。咁就 authorization，咁我就撳咯，OK。咁跟住咧就撳 advance，唔好 back to safety 啊，因為咧佢係即係 Google 問緊你究竟係咪要攞自己嘅資料去用咧咁樣，OK。咁你話係啦，咁因為個 Google Drive 喺你自己度噶嘛，咁我哋撳 continue 啦，係啦，咁 form clear，咁我哋就見到就冇咗啲資料啦，咁咪就幫你呢個係第一次 run 嘅時候先要嘅啫。咁咧我哋就嚟 delete 咗呢啲嘢先啦。咁我當你要重新再做過一個唔同嘅 form 咁樣咯。好啦，咁我哋而家可以咧去到下一頁，就睇下我哋點樣 configure 去做呢一個 form。咁 design 上面咧，其實大家就任意 design 啦，即係大家可以點樣去 design 都得嘅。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個 merge cells 啊，咁呢啲就大家可以做翻一啲 data validation，去做一啲 button 啦，即係 right click 跟住撳呢一個 drop down，咁彈咗呢個，咁大家可以加唔同嘅 options 嘅。咁我當 PIC 可能有 Matthew 咁樣。呢度咧打完出嚟之後咧，咁你就見到，有 Matthew 喺度啦。咁 type 呢度都可以做 data validation 嘅。咁跟住呢啲全部都係 merge cells 啦，呢啲都係 merge cells。咁 tick box 咧，我哋就喺度加一個 check box，係啦。咁大家想加 check box 就喺度 insert，咁 check box，咁就有個 check box 啦。咁我哋呢啲 cell 咧就係代表 form 呢一頁嘅任何一個 cell 啦。咁你入嗰個位先係嚟呢個 D4，咁啊對應 D4啦。咁 G4就對應 G4啦。咁 D6咧就呢個。咁我哋係認第一格最左邊同埋最上面嗰格嘅。例如呢個啦，我哋係認 D10嘅，認 D10啦。如果唔係，可能有機會出錯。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哋form 啊、database 同 fields 咧，呢啲名咧係唔可以轉嘅，係啦。咁呢啲係唔可以轉嘅。咁大家想 customize 嘅話咧，就可以 customize 呢一度啦。咁大家可以任轉。咁呢度一轉嘅話咧，個 database 咧呢個位咧佢自己都會轉嘅。咁我例如我自己而家呢個 PIC 我哋轉做 sales 咁，佢就會自己轉做 sales。
咁我哋 type 我哋可能轉做 category 啊，sorry 呢度唔轉，我哋全部咧喺 fields 呢度做 configuration 嘅，可能做 category，咁佢就會自己轉嘅。咁所以大家咧做任何嘅改動咧，都可以喺翻呢個 page 度做改動啦。咁你見到 data type 係乜嘢咧？咁我哋學啲可能比較 advanced 少少嘅知識啦。咁即係喺 coding 或者喺 script 嘅一啲即係佢哋嘅 language 底下咧，其實數字有陣時未必係數字啊，數字可以 as 一個文字。咁所以我哋話俾佢知究竟呢一個 field 呢一樣嘢係啲乜嘢嚟。咁正常嚟講，好多嘢咧都係 string 即係任何文字啊。咁咧你見到任何嘅即係你 free flow 咁打落去嗰啲字咧，全部都係叫做 string。咁跟住日子的日子啦，咁 numbers 就真係嗰啲價錢啊嗰啲啦。咁跟住 email 有 email URL，大家都明嘅。咁就有 numbers。咁例如 amount 點解要 numbers 咧？咁大家都知啦。咁我哋嚟一個 booleans。咁 booleans 即係代表 true or false。咁喺 Excel 嘅 true or false，例如 if 嗰度我哋會見到啦。咁好多情況咧都會有 true or false 嘅嘢出現嘅。咁 checkbox 啦，咁呢個就最經典嘅用法就係喺 checkbox 度用啦。咁呢啲就會係 boolean 嚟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做好多嘅。呢度可以做好多唔同嘅 customization 啦，大家可以自己去 design 我哋呢個咁樣嘅form 咁樣啦。咁跟住咧，仲有呢一個點解我鎖咗咧？其實可以 protect 佢。咁我哋可以其實係 delete 咗個 protection 嘅。咁點解我會 protect 佢咧？因為可能有同時間好多人一齊用噶嘛。咁我哋其實淨係想某啲位先至俾人哋用到，咁我哋就會撳呢一個可能係input 咁樣。咁跟住我哋就會話 sheet，咁我哋 sheet 啦，咁我哋呢個 form 成個 form 鎖住佢，except 咩 cell，咁我哋撳逐個撳咯，撳呢個 cell，呢個 cell，跟住呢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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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咁我哋就咁 OK，佢 set permission，佢就話 only you 咧係可以去 edit，咁你就唔想啦，因為全部人都得，咁跟住你就可能揀翻自己啲 teammate 啊，又或者啲乜嘢啦，先至可以掂到其他地方。咁如果咧唔係你就話 only you 又得咁樣咯。咁我哋呢啲照可以撳嘅，但係其他人咧就撳唔到啦，就係咁啦。咁希望呢條片大家會中意啦，因為可能日常生活我哋都會遇到好多唔同需要入 form，咁我哋呢個方法咧就可以 automate 啲、容易啲同埋靚啲咁樣去做到呢樣嘢。咁大家如果中意呢一類型嘅片嘅話咧，記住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咁大家有啲咩都可以 comment 同我講，想我講多啲唔同咩嘅知識咁樣。咁大家記住喺下面條 link 度揾翻呢一份嘢咁就得㗎啦。好啦，咁係咁先啦，拜拜。